哋今次又嚟到深圳灣萬象城嗰度啦。喺後海站 K2 出口直接就可以通到去萬象城嘅鬆啲。如果你係同埋小朋友一齊過嚟嘅話，我會比較推介行鬆啲。呢個鬆啲呢，真係好多呢啲精品嘅鋪頭嘅。呢度有一間番茄口袋嘅分店，價錢就比較大眾化。其他嘅精品店呢，就比較高價啦。喺嗰間 Bow Living 裏面呢，你可以揾到 Jellycat 嘅產品，佢啲毛公仔款式都非常之齊全㗎。其實呢，鬆啲都有唔少餐廳同埋茶飲店㗎，包括呢我之前有 shorts 介紹過嘅樓下酸奶啦，同埋一啲賣糯米糍嘅十米千金。離開咗 DC 區之後呢，我哋而家就係要嚟到 B 區嘅粉紅大街啦。因為呢，我哋就會經過粉紅大街呢，一陣間去深圳灣文化廣場嗰度開始我哋今日嘅文化之旅啦。我而家呢就行緊過去北街嗰邊，我發覺呢嗰度真係有好多間餐廳同埋茶飲店，成條街都係咁滯啊！粉紅大街呢，咁梗係就係要着翻粉紅色衫啦。我將會呢就去揾粉紅色嘅菲菲同佢影張相。到咗食飯時間呢，嗰啲餐廳呢都開始坐滿人啦。一嚟到我哋就試咗呢一間好 hit 嚟自蘇州嘅泰式奶茶，上面嗰個奶蓋呢真係非常之好飲啊！跟住我哋就試咗另一個品牌係嚟自上海嘅春田熟成茶行。我揀咗呢個係叫800次嘅手打鴛鴦，咁佢個奶茶呢就係港式嘅奶茶，試下係咩味先，我攪勻啲。都幾似港式鴛鴦個味嘅，因為可能佢係保留咗呢港式嘅啲奶茶，都幾好飲嘅。佢叫我揀3分甜少冰。如果比較注重健康嘅朋友呢，就要嚟呢間鋪頭啦。佢呢度嘅飲品材料呢，全部都係標榜天然嘅。我哋試咗一個飲品呢，係有個好靚嘅粉藍色，佢叫做祖藍蛋白爺爺。不過飲落呢個味道係比較淡啲嘅。雖然有咁多間茶飲店啦，但係嚟緊仲有新嘅鋪頭喎。呢間茶顏悅色喺長沙開過嚟㗎，而我哋嗰日就嚟咗呢間海金嗰度食晏。佢係專食壽司同埋魚生飯，最出名就係食吞拿魚同埋海膽。其中一個出名菜式就係呢一個滿版海膽當。佢啲海膽就係由俄羅斯嚟嘅紫海膽，服務員仲要喺你面前呢逐忽逐忽咁將啲海膽擺上個飯嗰度，非常之有儀式感啊！呢間餐廳仲有深圳壽司界嘅秘祖師傅親自主理同埋坐鎮。今日呢，就特登嚟試下呢一個用成底海膽做嘅魚生飯啦。咁我首先呢，就會試下將佢擺紫菜嗰度食先嘅，擺啲醋飯一齊食嘅。呢度啲魚生同埋飯呢都好有水準，唔食生嘢呢，可以食呢個燒鰻魚同埋炸豬扒飯。食完飯想揾甜品食呢，都有好多雪糕嘅選擇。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嚟自上海嘅軟雪糕店 Fluffy。哇！呢個牛奶味呢，真係好香啊！佢話一滴水都冇嘅，同埋呢，佢嗰啲脆啲果仁呢，加埋好味。除咗奶味雪糕之外，我哋嗰日仲試咗荔枝酒釀同埋土芝士味。另外一間比較值得留意嘅餐廳就係呢間壽喜燒啦。佢有啲單人餐，睇落都幾抵食。喺粉紅色麥當勞嗰度行出嚟，就可以直接通到去深圳灣文化廣場嘅展覽館啦。喺北館嗰邊都有啲位置係唔使收費嘅地方。我哋由 B1 搭咗上1樓，參觀下佢呢個建築物嘅內部設計。由於嗰日我哋揀咗去睇萬象城白色魔方裏面嘅畫展，所以就冇買飛入嚟睇呢度嘅展覽啦。喺北面1樓嗰度都有間紀念品鋪同埋 cafe。經過呢條隧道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通到去人才公園嗰度啦。呢度成個建築面積有18.8萬平方米，有啲人話覺得佢外形好似個 airport， 你哋又覺得似唔似呢？其實呢一個建築就係用咗水落石出做概念，呢啲一嚿嚿其實係象徵石頭，總共有8嚿。喺呢度嘅前面就係深圳人才公園啦，似 airport 嗰幾塊石頭就係佢嘅北面，而南面嗰邊全部都係要收費嘅範圍嚟嘅。而人才公園總共有77萬平方米，呢度附近都有啲兒童遊樂嘅設施。而我覺得比較特別就係呢個公園裏面有美團無人機嘅送外賣點。首先記得 scan 咗個 QR code 先。落單嘅選擇都唔少，包括有附近嘅茶飲店。食物方面有壽司、
煲仔飯、鮮肉包同埋有炸雞。記得揀由無人機送，而接收地方呢就係無人機嘅空投櫃啦。我都揀咗買2杯飲品試下，而嗰日嘅運費就係11蚊人民幣。最初個 app 嗰度都話要成半個鐘先送到，但係最尾實際就係用咗15至20分鐘。你需要輸入你電話最尾嗰4個位呢，就可以開到嗰度門噶啦。拎咗啲嘢出嚟之後，就將個紙盒擺落個箱度回收。就係我嘅檸檬茶啦。公園裏面仲有另外一間茶飲店呢，就係由機械人幫你沖咖啡㗎。如果你啲小朋友係中意打波嘅呢，仲可以行去隔離嘅深圳灣體育中心。喺人才公園呢，行多10幾分鐘就嚟到呢個深圳灣嘅體育中心啦。咁嗰度呢都有幾多運動做㗎喎，包括呢有游泳池啦、網球場，呢度呢就仲有個籃球場。咁佢就有分包場咧，就200蚊一個鐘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散客嚟玩咧，你俾20蚊人民幣就可以入到嚟㗎啦。今日係星期6晏晝啦，但係個場都唔係好多人啫，都等於包場咁滯啊！呢個體育中心咧真係非常之大啊！就咁睇籃球場已經有咁多個啦。打完波之後，我哋就返去深圳灣萬象城，準備睇一個展覽。呢個白色嘅建築物就叫做白色魔方，佢喺深圳灣萬象城嘅 Wave 廣場隔離。由而家至到6月尾，佢就做緊一個畫展，分別係2位嚟自西班牙嘅畫家。呢個展覽叫做宇宙與森林之間，2層嘅展覽廳分別展出風格好唔同嘅作品。樓下嘅展品就係以粉紅色為主題，樓上就係好似去一個黑色森林度探險嘅感覺。呢2位新派藝術家嘅作品風格都幾特別，如果大家復活節有時間，都不妨嚟睇下。喺白色魔方隔離就係位於松 B 嘅 Wave 廣場，再行前少少就見到春筍樓下一啲露天位置呢，有個 Burberry 嘅 pop-up store， 嗰度仲有一個 cafe 添。嗰晚我哋就去咗位於松獅綠谷其中一間餐廳嗰度食飯，嗰個位置都幾熱鬧，同埋好多餐廳咧都有啲半室外嘅位置。我哋就去咗一間叫做 O Eat 嘅西餐廳嗰度食嘢，我覺得就比較似一啲港式嘅西餐。星期6晚呢，嗰度好多餐廳都要等位，所以大家記得喺個 app 嗰度早啲攞定飛啦。我哋都試咗佢嘅燒牛扒，呢個牛扒呢，我就覺得嗰個黑椒味呢就好濃，因為係可能黑椒汁啦。食落係有啲似金鳳餐廳嗰種牛扒嘅味嘅。跟住我哋就嗌咗佢唔同嘅意粉啦，仲有2隻細熱狗食。呢個呢係一個蟹膏嘅意大利粉，個樣好似幾特別，試下個味先，幾好食啊！呢個辣辣地。今次係我第一次喺深圳嗰度食西餐，我覺得下次真係食返中餐比較好。食完飯行到出嚟，個天已經黑晒啦。我哋由松獅過咗一條天橋去返松 B 嗰度呢，沿途都可以睇到呢一區嘅夜景，又見到深圳灣文化廣場啦。過完天橋之後就見到呢一間法國餐廳 Angelina， 白色魔方夜晚睇落都幾靚喎。臨走嘅時候記得去返 Wave 廣場嗰度睇呢個水景光影 show， 佢係逢星期5、6或者日夜晚7點、8點、9點都有一場㗎。多謝大家睇到最尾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米之友啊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